Hello，我係 Panda，咁今日咧就會嚟玩呢個 Game of Dice 啦，咁就我玩開嘅遊戲。好啦，咁我哋睇下呢個先，呢個十勝嘅呢個係咩？佢個名叫咩？總之就十勝嘅 event 啦，佢話。咁我咧就係爭3勝啫，3連勝啫爭，即係要連住贏啦。咁今朝打好耐，咁就終於搞掂啦，剩翻3勝可以打啦。咁啊喺大師嗰度玩喺新手場先，起碼啲老手冇咁勁，唔會去大連館嗰度玩。係啊，咁其實我自助都係攞張 pass 嘅個人卡啫，我都唔需要張咩追擊，即係第一我自己有一張，第二就係我覺得佢6星黑卡都唔可以用。同埋我而家係食緊午飯嘅，所以我唔會乜講嘢。應該係新手嚟嘅呢個。咁多得寶，都唔投注嘅佢，咁得意嘅嗰啲。哇！真係好多得寶啊！唉，都好，踩入邊嚟香港，仲有希望係咁嘅。我希望收嘅。唔好踩台北啊！咁樣少掉哎，做得好。咁都俾我摘到出嚟。好無啊！咁都有摘到出嚟。要驗比驗。其實頭先我唔應該收佢大寶，橫掂都唔會再踩㗎啦，係咪先？橫掂都唔會再踩㗎啦。你做乜咁好啊？坐監啊！哇！我自己地下死。冇事。如果頭先開鏡翻。俾錢咁樣搶嘅，我真係新手中嘅新手，搶都又唔搶，但搶唔到。啱乜地？死啦！可唔可以鏡翻？可能剩翻個樣，但唔緊要啦，開啦。只開唔好俾個白。咁嘅，開口中，集翻啲300幾啦。A 都得啊，唔錯喎。
我先唔去啊！搞錯，計錯數。咁你竟然死唔去？前面啲計呢啲係冇，係咩我要送錢俾佢。點啊！快搶我哋啦！唔留嚟推我，咁得意！唔留嚟推我，其實我本佢打唔驚嘅，本佢真係殺死佢啲。喂！就翻出嚟。佢想點啫？失晒控，自己失晒控。呢係用嚟防嘅，唔用嚟搶地嘅。你打翻去自己地度都唔錯。好啲。咁你踩一踩啲死啦！即係就算踩呢個咩兩碼。係啦。嗰個係咪真係攞真品啊？好似係喎，唔係真版頭先攞咗啦，而家係攞 Plus 嘅技能卡，係好正，好開心。今日禮拜六咩？唔係，係咯，唔係禮拜六啱。好啦，唔知呢個一定做熊貓啊！呢張熊貓啦，梗係做咩啊？使用的象徵。有啲無奈，唔知叫唔叫服啊？呢張有用嘅，唔可以話佢廢。